瀬戸は日暮れて夕波小波あなたの島へお嫁に行く而家已經嚟到呢個登機口啦，高松四國冇乜人去嘅第一個指標就係候機位係冇人噶咯，可以睇下。如果你想安靜啲享受一個旅行，四國係一個好好嘅選擇。所以點解我今次揀四國？非常好。我哋高松見。啱啱就喺呢個 Daily Fans 嗰度咧食完呢個最後嘅早餐。其實呢度真係勁抵，食個50幾蚊、50幾60蚊就可以食到咁大個早餐。仲要喺機場，我真係諗唔到邊度可以食到咯。呢個故事咧教訓我哋就係有一啲嘢可能話消失就消失，真係要好好珍惜去喺度嘅時候。佢已經唔會再開嘅，就嚟結業啦。佢1月13號之後就會冇咗，所以呢個圓滿意外應該係。都應該係會係最後一次食呢一個機場早餐。我已經揾唔到邊一間餐廳可以同 Daily Fans 比，因為佢性價比高啦，50幾60蚊已經可以食到一個勁豐富嘅早餐。即係喺機場好難有呢種滿足感。即係有啲佢又可能貴，但又唔好食得。唉，但係已經冇啦，以後都唔會再有得食。由香港咧去高松咧就要3個半鐘。今次我哋咧係搭 Hong Kong Express 嘅 A321 Neo。我咧今次買咗呢個Ultra 唔係 Extra Leg Room， 睇下好唔好坐。總括嚟講咧，呢程飛機咧係坐得相當舒適，同埋個飛機餐係相當好食，大家可以試下。終於都到咗呢個高松機場啦！我係未見過咁細個機場啊！呢度完全唔似機場。跟住我哋而家要搭巴士出市區，我而家好眼瞓，因為我琴晚係興奮一陣，所以瞓唔着。咁最尾就今晚同大家翻去 room tour 埋，咁就今日係第一日完啊，同埋應該會食晚餐，就係咁。去到每個城市咧都一定要吸印仔，咁先代表我有嚟過。呢個係高松嘅印仔，正嘅，而家即刻吸。旅程嘅第一個印仔，我哋喺呢度等9個字巴士。所以係不能夠浪費時間。我想飲粟米湯，天氣有啲凍，唔知佢嘅機場有冇。OK。雖然吸得啲水，但係 OK 啦。我想即時分享下 first impression。我覺得高松咧比起我去過嘅其他日本城市咧，係更加鄉下，更加寧靜啦，同埋好樸素。即係你見到啲人嘅衣着啦，嗰啲樣啦，似冇東京啊、大阪啊，或者我上次去就算廣島咧，廣島都好似比較偏城市化，呢度好鄉村，都保留到嗰種舊日本嘅嗰種情懷。雖然呢度咧係四野無人㗎，但係咧個機場咧仍然有好多巴士咧俾你去市中心嘅，去德島啦，去高松啦。去琴平啦，即係呢啲比較去翻城市中心嘅都有巴士搭嘅。咁而家就搭巴士出市區，同大家睇下啲巴士班次咧，啲時間都係疏嘅，即係你唔好 expect 就一落車就有巴士可以入翻市區。開箱一下呢個民宿 ，Let's go。除鞋，呢個就係我間房，都幾正，都幾大，有電視機，塊鏡有啲恐怖啊！但係微波爐有雪櫃，
都好齊全。跟住應該我諗係要同隔離房 share 同一個 bathroom， 但係有得鎖嘅，都幾正啊！啱唔啱啊？嗰個點解？一陣開燈。去到市中心之後呢，就誤打誤撞入咗間餐廳，又誤打誤撞食咗個海鮮餐。咁第一日呢，就咁圓滿結束啦。旅程嚟到第二日啦，咁今日呢，就會去呢個有明海岸、高屋神社，同埋去呢個世界貨幣館。今日嘅溫度係3度至7度，都好凍，所以着多件衫出門口。事不宜遲 ，Let's go！今次嘅旅程呢，我買咗2張 JR Pass 嘅，咁呢就包括晒4國所有嘅鐵路噶啦，咁就包括電鐵同埋 JR 咯。嚟緊幾日呢，都會坐呢個電鐵呢去屋島同埋琴坪嘅。我哋嚟到呢個高松站，4國嘅 JR 係藍色嘅，即係如果你去東京就應該係綠色嘅，去大阪應該係。我冇記錯好似係紅色，唔係喎，紅色係九州，大阪係咩色嘅咧？唔記得咗大阪係咩色？大阪好似係深藍色，冇錯。我哋而家應該係坐呢個0942嘅火車，係特急嚟嘅。哇！而家坐呢個鐵，勁型仔啊！個頭好似我個頭，都係圓形嘅。雖然咧4國嘅 JR 咧係本身趕線嗰啲咧，但係都唔使驚唔舒服，因為咧坐到上呢啲特急火車咧，其實同坐呢個高級啲嘅 JR 冇分別，好舒服、好舒適，同埋個環境真係好正，一陣俾大家睇下。頭先啱啱食完嗰間鋪咧，非常之好食。唔小心買咗2個餐，其實我諗住嗌嗰啲豬全燒，點知咧原來係吉列豬扒嚟嘅。咁咧我就食咗1個吉列豬扒啦，同埋1碟牛扒定食，可能加一齊加粉，可能一齊努力嘅，所以我覺得都幾值得支持佢哋。返工呢度似乎係同佢哋嘅一啲國運啊、國家安全啊咁樣好有關係嘅。咁頭先喺嗰邊都見到一啲可能中雲碑啊咁樣，去紀念可能喺戰爭離世嘅一啲戰士啦咁樣。我哋一齊去入去睇下。咁呢度應該有一條路咧過去嗰個貨幣嗰個博物館。而家就係要沿住呢條路行去嗰個世界漢史博物館。啱啱就睇完呢個金錢博物館同埋呢個叫做大平正方紀念館。大平正方咧係一個日本嘅宰相嚟，咁咧佢咧就喺呢度出世。雖然呢度咧山卡拉唔係好出名，呢個都算係一個勵志嘅故事。見到佢有同卡特啊、鄧小平嘅相，都係一個我諗好重要嘅人物。如果你對可能貨幣啦、對歷史咧有興趣，你可以喺裏邊咧睇到點解貨幣啊、黃金啊會變得越嚟越重要啦。跟住唔同嘅國家嘅貨幣，佢哋嘅人物係代表啲乜嘢啦？裏邊會有啲乜嘢嘅歷史啊、文化，包含咗一張紙幣裏邊，其實真係有啲遠嘅，係山卡拉嘅。不過我覺得如果揸車即係自駕遊啦，跟住有時間你對歷史有興趣咧，可以嚟呢度睇。冇錯，就係呢架巴士啦。我相信咧，因為呢個景點咧而家好出名啊，所以咧嗰啲班次都唔算好疏嘅，半個鐘就一班嘅。好，即刻上車。嘅 shuttle bus 咧就唔係上個車先俾錢嘅，而係喺隔離嘅觀光案內所嗰度買咗飛，然後行過停車場嗰邊上車。咁大家注意啦。好刺激嘅，影像到山洞裏邊，隔離就係懸崖，好驚喎！坐咗4個字巴士上嚟，哇！我頭先真係瞓着咗。呢架巴士太舒服啦，有暖氣嘅。車路高屋神社，好攰，好攰。俾大家睇下高屋神社係咩樣。3、2、1，絕景。
果你中意影相嘅咧，一定要嚟呢度，因為點樣影咧都係可以拍得出美照嘅。張順啊，呢個琴壇公園出邊好似有個淺形嘅沙可以睇到，就係呢個啦。以下落嚟，我將會用一把磁性嘅聲音帶你進入呢一個環境。喺呢一度，你只會聽到風聲同埋海浪聲，尋獲最簡單、最純潔嘅心靈。Power of Nature。今朝行嗰條河咧，仲係河水滔滔，好似泛濫咁。而家退晒潮嘅，突然之間咩事？我而家就翻到呢個民宿附近啦。咁今晚咧就食平啲，我哋試下呢個讚岐烏冬。讚岐咧就係呢一個高松嘅舊名啊。讚岐烏冬咧都出晒名，係全宇宙最好食嘅。咁我哋一於試下全宇宙最好食嘅烏冬到底係點？一齊睇下呢個烏冬。哇！啲煙，哇！好誘人啊！哇！有啲我諗係呢個係咩嚟㗎？肉丸啊，跟住有隻蛋，有啲豆腐咁啦。呢個就係冬日限定鍋。哇！佢搞到我個鏡頭都蒙埋，正啊！我食嘢啦，拜拜。呢隻芝麻都幾好飲，我加埋啲檸檬味。咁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大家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正，詳細講你知。我而家身處呢度咧就係琴壇八幡宮。咁咧四國咧就有88個故所嘅，即係咧弘法大師咧傳道啊修行咧所經過嘅地方。咁起點咧就係由德島開始，以前咧就叫做阿波，咁就係發心嘅一個道場啦。咁之後咧就去到高知，以前咧就叫做土座，咁就修行嘅道場。之後就去到呢個愛媛，就係呢個菩提嘅道場。咁最後咧就去到呢個香川縣，咁以前咧就叫做讚岐，咁就係呢個涅槃嘅道場。整個過程咧，大家咧就會叫佢四國遍路嘅。咁完成晒呢88個故所咧，其實就好似佛教裏面所講嘅一個追尋佛道啦，去成佛嘅一個過程啦。所以咧去四國咧，我哋成日都會見到有啲人拎住心經像啦，戴住斗篷啦，着住白色袍嘅人咧喺度行山。咁其實咧佢哋咧係行緊呢88個故所嘅。咁如果我哋經過見到，都可以同佢哋打聲招呼，鼓勵下佢哋，或者合十問訊都可以嘅。